生，你明白道理㗎？凡係出千者，唔單止當輸論，仲要斬首㗎。龍四，你害我！人嚟！龍四，你好嘢，你好嘢！董騎士，贏就即係贏，輸即係輸。賭場嘅規矩，任何人都唔可以破壞嘅。斬佢隻手！會長，依照賭例，佢出千嗰隻手係我，不過我好敬重佢爸爸董放先生呢個人，佢隻手我唔要，你叫佢走。龍四，你卑鄙！我卑鄙？邊個為咗怕輸就揾人謀殺我？邊個為咗想贏就連自己親信都出賣埋？你講啊！我呢世人最憎人依遊戲規則，做人要光明磊落，否則贏唔係真正嘅贏，但係輸係真正嘅輸。你走，我唔想再見到你。我唔走，我唔走！你個賭場係我嘅，我冇輸到，我唔走！帶佢出嚟！我唔走，我唔走，我唔走！龍四，你卑鄙！你出錢！有啊，堂堂！點解會輸俾佢？點解會輸俾佢？而家乜都冇晒，而家乜都冇晒啦！點解會輸？點解會輸俾佢啊？龍四真係快手啊！哼，呢一招就係龍四嘅爆炸招，必勝手啦。其實頭先我都好俾心機睇㗎啦，咁都俾佢呃到。如果俾你睇穿嘅，就唔係賭神嘅爆炸招啦。相傳呢一招最講求嘅就係速度。如果冇錯嘅，當全世界嘅人注意賭騎士反牌嘅時候，龍四就將隻牌飛出嚟，牌同所有人嘅視線成一直線，恐怕喺空中嘅時候最容易睇唔到。然後當董騎士反牌，牌離開佢嘅手落到台面嘅1/1000秒之內咧，龍四隻紅牌就將董騎士嘅藍牌打走咗。不愧為中國賭神啊！上次佢打到我哋咁傷，如果俾我哋見到嘅話，打翻佢一劑。係啊，打啱咗，仲要話我哋攞翻隻牛。係，大佬，佢嚟咗啊！我同你醫翻好隻牛啦，俾翻你哋啊！你中意你攞去啦，唔使俾翻我哋啦。隻牛係你哋嘅，我唔會咁唔講道理攞走佢嘅。你俾翻。喂，大佬，喂，大佬，你哋有冇睇報紙啊？梗係冇啦，係啊！皇帝賭場獵爺死咗啦！嚇！你講乜嘢？你講邊個獵爺死咗？咪皇帝賭場個獵哥獵爺咯！真係估唔到，嗰龍四原來咁犀利㗎，唔怪得以前啲人叫佢做賭神。如果我跟到佢就好啦。喂，大北仔啊！你話如果我拜佢做師傅嘅話，佢肯唔肯收我做徒弟啊？唔肯。咩啊？你又知？直覺咯。咁我唔問你啊。直覺，都唔知乜鬼嘢直覺嚟嘅。以我咁聰明啊，佢會唔收我做徒弟？你俾着你啊，佢肯定唔收你添啊！我都冇諗過做佢徒弟，我跟住利益探長就夠噶啦。咁啊係，利益探長都係我佩服嘅人嚟嘅。雖然佢人流怪啲，嗰啲人使錢
佢錢係照收，但人又照拉，收埋啲錢又唔用。你做咩啊？睇下利益探長咁多年嚟收埋幾多錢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攞嚟用㗎，睇下啫嘛。但係探長就翻嚟㗎啦。咁所以咪要快啲咯。哇！發達啦，夠食一世。哇！袁大頭都有啊！而家冇人用㗎啦。你估探長收埋呢啲做乜嘢啦？啲錢俾你哋有咩用啊？好乖，如果呢啲錢俾晒你，你會點用？呢啲咁嘅不義之財，我係唔會用嘅。有錢係好，不過錢唔代表一切啊嘛。我哋男子漢大丈夫應該鹹魚青菜咁過一生。呢啲咁嘅錢，我唔會俾佢整污咗我雙手啊！澤北，你又會點用啊？我會用㗎。哇！澤北啊，乜你咁㗎？錢不過係錢啫，佢都冇罪嘅。問題係用嘅人點用？如果佢用得其所，用得有價值嘅，咁就應該攞嚟用啊嘛。而且啊，錢，哎呀，錢係攞嚟用噶嘛。咁你意思即係話貪污都唔緊要啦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只不過話呢啲錢可以用嘅就應該用，我覺得係咁諗噶咋。哎呀，我唔知點講個道理出嚟啊！道乜鬼嘢你啊，澤北？總之貪污就唔啱啦。利益探長，何老師，雪兒，雪兒100萬，揾我有事。係啊，咁啱喺街撞到阿雪兒。今日係年30晚，你哋都好應該趁食翻餐飯，當過下節。何老師，你都一齊啊？係咯。唔好啦，我仲要趕翻學校啊！今日我嚟特登提提利益探長有關學校嘅春節活動啫嘛。一陣間2點啊嘛。係啊，安如都有份表演喎。佢日日都有喺屋企練習。佢不嬲都好勤力㗎。睇下你，我一定會到。咁啊最好啦，唔阻你食團年飯啦。2點鐘學校見。我走先啦。食得飯啦。长亭外，古
准喺度搞事，再搞事我就唔客氣。你唔好咁多事啊！呢個人係總巡捕房要嘅。你知唔知道呢度係4條馬路嘅範圍？啊！呢個人係榮總親自指定要拉嘅。4條馬路我話事嘅。咩事？發生咩事？這個，你探長，發生咩事啊？你都係巡捕嚟㗎嗬？追！喂，企度！你咩啊？我哋係總巡捕房嘅人，聽到未啊？停啊！唔好喺度搞事啊！唔該，李益探長，拜拜。哎呦！你想累死晒我哋，仲分頭去追？小姐，有咩幫到你㗎？你有好多嘢可以幫到我㗎，不過首先有冇房啊？有。222號房。我哋呢度一層樓得10個房嘅啫喎。咁啊？202號房啊？點解你唔奇怪？點解我要202號房嘅？咁點解你要202號房？好簡單啫，因為2號係我幸運號碼啊嘛。哦，我哋呢度嘅房租咧就係。點解你唔奇怪？點解我會爛身爛世嘅？係咯，點解呢啲衫會爛晒㗎？我俾巡捕追咯。你點解俾巡捕追啊？唉，你好煩㗎，咁多嘢問，我趕時間啊，唔得閒同你講咁多啊。係咧，你話幾多錢一日租金話？2蚊日。冇問題。點解你唔奇怪？點解我俾巡捕追嘅？咁咪奇怪咗咯。係喎，我上房先啊！你咁中意傾偈，我下次同你慢慢傾啊。我叫阮明透啊，不過我知人哋講我透明。邊個啊？送外賣㗎。等陣啊！送外賣㗎，放喺邊啊？求其擺都得啦。多謝你1蚊8毫啦。嗯。唔使找。真係唔使找啊？再問就要找㗎啦。哦，唔問，多謝晒啊！多謝晒，慢慢食。多謝晒。好嘢啊！緊張死。邊個啊？老福啊！你就係老粗啊？係啊！嗱，廢話少講，我話你聽，年初6有團離開上海，早啲得唔得啊？最早㗎啦，到時你帶埋錢嚟啦。帶幾多錢啊？100啊！哇！
到時冇錢冇住上添啊！冇問題冇問題，100就100啦。你有錢先好啊！你冇玩我啊！冇問題啦。嗱，年初6晚夜晚8點鐘喺外灘上船。到時見啦。我走啦。記住啊，唔好遲到啊！遲到至誤啊！梗係啦。岳父，超級無敵，完全太傻仔！喂，俾翻我啊！俾翻接走我啊！俾翻我啊！喂！好玩啊！以為我冇飲酒嘛？好，追到我俾自己買豆汁。岳父，你再係咁我走㗎！再係點啊？再飲酒我就走。你話咁樣嚟走係嘛？你講過乜嘢啊？你以前講過乜嘢啊？你話佢呢世都唔會抌低我，你唔夠一個月抌低我。岳父，冇飲啊！你俾我飲啊！我唔飲唔得噶，俾我飲啊！岳父，我頂唔順啦，我真係頂唔順支先唔住啦。我8歲就開始偷酒飲，因為嗰次係我第一次偷嘢。我仲記得嗰年嘅冬天好凍，成條街都落滿雪。就喺嗰年，我俾我媽趕走咗，結果我瞓街，瞓咗樓梯口。凍啊！凍啊！真係好凍，嗰把真係好凍啊！我手指腳趾我都唔喐得啊！結果我偷咗支酒飲，我飲醉咗，我以為我嗰晚死緊，我真係以為我嗰晚死緊。
到我醉醒第二朝起身，我冇死到，我冇死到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媽要趕我走？係因為佢飲醉酒，佢話我蠢，佢話我冇用，佢話我唔識得搵錢，我駁佢嘴。佢揾碌棍打我，趕我走。之後，你同佢飲酒，我都走去偷酒飲，同佢醉埋一份。如果唔係咁樣，我早已經跳咗落黃浦江死咗啦。咁你阿爸咧？我阿爸，我石頭爆出嚟噶，我真係唔知我老豆係邊個，所以我媽姓鐘，我咪跟佢姓鐘咯。我連自己老豆姓咩我都唔知噶。你就因為咁樣，所以就飲酒？你如果想同我一齊，就唔准再飲酒。根本你講極都唔明白。呢個代表俾翻你，我哋又冇拖冇欠。超傻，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抌低我，淨係得你一個朋友噶咋。你知唔知道我點會話呢個陀錶可能係我阿爸送嘅？點解我未見過我阿爸？因為我同你差唔多，我一出世嘅時候就未見過我阿爸，就連我阿媽係邊個我亦都唔知道。一出世我就俾人抌咗喺閘北區出邊。而家我嗰幾個阿爸阿媽好心執我翻嚟養，佢哋仲話我嗰日咧隻手指住閘北區，所以就同我改咗個名叫做向閘北。個陀錶咧係喺我個袋嗰度揾到嘅。我由細到大冇阿爸又冇阿媽，都唔會好似你咁樣要跳落黃浦江死，又唔使借酒嚟麻醉自己。你成日飲酒，因為你唔開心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媽點解會飲酒啊？唔通佢冇原因嘅咩？我知道你好錫你媽媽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走咗去咩都唔理啦。估唔到你真係傻唔晒啊！唔止你話我係傻仔啊，好多人都係咁講噶。但係啊，我唔估你真係當我係傻仔喎。我真係當你係傻仔噶，仲係超級無敵完全大傻仔添啊！咁你就係超級無敵大傻妹。咁我哋兩個咪一樣咯。係啊。但我真係超傻啊！中藥房係超傻。超傻。有嚟，估唔到你先到喎。阿哥，我哋鄉下人早起身啊嘛。你阿哥有田呢？
原來七哥。八弟唔好意思啊，啱我坐個位，我霸定先啊。咁睇嚟我都要霸翻個靚位坐喎。好，猛虎歸山。點可以就咁放虎歸山啊？咁我咪要伏虎降龍啊！阿坤，搭埋條橋俾你過添。六哥，唔係咁小氣係嘛？我驚你過橋抽板啊！乜嘢嚟？走。評官，老哥，你遲咗喎。哦，大年30，大家都要開開心心。二哥，我都好意頭。招財進寶，招財進寶，冇我啲色寶點得啊？啊！咁多位兄弟，好嘛？唔該，唔見你咁耐，身手仲好咗啊！早知我早啲到啦，而家先嚟，逼住要出啲難度高嘅，唔係驚大家笑啊！其實早啲嚟嘅應該係我，因為我最冇技術。你知道叫咩名？不如就叫刻骨銘心啦。啱。個名咁浪漫，唔啱我嘅。係啊，我咧就覺得你都幾浪漫啊！原來係實驗會街專女。嗰日喺火車度咧，常坤哥俾我隻街村女都仲喺度。誒，實驗會飲杯茶先啦。唔該，你真係有 gentleman 風度啦。哎呀，啲鰻魚都有份尖頭同骨頭嘅咩？Gentleman 咧就係洋人講嘅話嚟嘅，即係紳士咁解。哎呀，咁仲妙啊！啲洋鬼子啲屎都有分新同舊㗎。係喎，老大仲未嚟啊？馬追咧就落咗去香港辦事，遲啲就會翻嚟。咁樣，而家仲係爭阿四哥一個啫噃。係啊，又係佢話要請我哋食團年飯嘅，而家變咗佢追唔準時。我喺度，我一直都喺度。不過入廚房睇下整啲咩餸俾你食噶嘛。係啊，四哥，我哋每個兄弟都露過一手，而家淨係爭你咋。好啊，今日咁人齊，又咁高興，就嚟一首風起雲湧。就係咁咋？你睇下自己隻牌先。咪街專女咯。哎呀，點解梅花五嘅？因為你隻牌已經去咗我度。其實今日我請大家嚟，除咗食飯之外，仲有一件事，就係想將我哋咁多間蛇海島上分俾大家。分俾我哋？係，我係想大家幫我手。公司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當我徐大生係咩人？我嚟食呢餐飯係罪疚，唔係因為你發達。老二，你唔好誤會，我龍四唔係睇唔起你哋，只不過我相信大家都係講信用、講口齒嘅人。我哋喺火車度結拜嘅時候講過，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
如果講個説話可以唔算數嘅，我六四冇所謂。四哥，為咗可以證明我哋日後可以有難同當，我唔反對我哋今日一齊同你守住個江山。我都唔介意㗎。好啦，大家唔好講。我承認我大叔係講錯嘢，我心多，我唔啱。四弟，我向你道歉，對唔住。我接收咗董其善全上海13區，總共26個賭場。咁啦，無謂慢慢分，就一人一區啦。我借咗你20萬，呢度總共100萬，請你點點佢。我借俾你20萬啫喎，其餘嗰啲錢當利息啦。喂，我哋冇買嘢，你哋搞錯啦！呢啲係四爺送俾你過年嘅禮物。Michael，幫我同龍三喺國中聯名開戶口，將呢100萬存晒入去。Yes, boss。歡迎你成為我哋上海國際中州銀行嘅客戶。榮照添，總督察長，故人稱榮總，上海華人警察最高領導人，控制所有華人警察，無所不貪。以前董其士將賭場嘅利潤分30俾你，我而家改為1成，你認為點？咩話？我冇聽錯係嘛？龍四呢個人真係唔簡單喎。冇錯，1成。你知唔知我講一句放屁，全上海嘅巡捕都要除褲？用我方法搞賭場，收入肯定比以前增加10倍。換句話講，你分到嘅1成，就等於董其士以前收入嘅全部。我中意啲人有霸氣。好，我哋成交。點啊？坐低。我特登嚟同你拜早年嘅。哎呀，點敢當喎？我哋咩身份啫？咁勞煩四爺同我哋拜年。啲禮物收到未？收到啦。收到晒啦，不過咩？我咪同你講過，尊重我嘅人就係我兄弟。嗱，以後俾心機做嘢，多啲孝順阿媽，有咩事再嚟。多謝晒。嗰啲玩乜嘢㗎？玩踩龍四啊！有冇玩猜皇帝嘅？你識咩啊？龍四咪真係皇帝。你太大意啦！竟然冇人同你睇門口。點睇？你唔好再好似若無其事咁啦！我係嚟幫我丈夫報仇㗎。俾翻支槍。不如你冷靜啲再嚟揾我。你而家想點啊？我唔使你對我咁假仁假義，我係嚟殺死你㗎！
你好似殺死我丈夫咁樣，出去打死我啦！你丈夫係一個好忠心嘅人，為咗佢要殺我，所以我殺佢。你對於我嚟講係無怨無仇，我唔會殺你。我今晚要殺死你！你有能力殺我，你走啦！你真係唔信我會開槍？你唔識用槍嘅。你一定會後悔嘅。我做事從來唔會後悔。我一定會不擇手段翻嚟報仇嘅。好嘛？唔該，唔見你咁耐，身手仲好咗喎。早知我早啲到啦，而家先嚟，逼住要出啲難度高嘅，唔係驚大家笑啊！其實早啲嚟嘅應該係我，因為我最冇技術。呢招叫咩名堂？
不如就叫刻骨銘心啦。啱。個名咁浪漫，唔啱我嘅。係啊，我咧就覺得你都幾浪漫啊。原來係十二妹街磚女。嗰日喺火車度咧，常坤哥俾我隻街孫女都仲喺度。誒，十二妹，飲杯茶先啦。唔該，你真係有 gentleman 風度啦。哎呀，啲鰻魚都有分尖頭同骨頭嘅咩？gentleman 咧就係洋人講嘅話嚟嘅，即係紳士咁解。哎呀，咁仲妙啊！啲洋鬼子啲屎都有分新同舊㗎。係喎，老賈仲未嚟啊？馬追咧就落咗去香港辦事，遲啲就會翻嚟。咁樣，而家仲係爭4個一個啫噃。係啊，又係佢話要請我哋食團年飯嘅，而家變咗佢追唔準時。我喺度，我一直都喺度。不過入廚房睇下整啲咩餸俾你食噶嘛。係啊，四哥，我哋每個兄弟都露過一手，而家淨係爭你咋。好啊，今日咁人齊又咁高興，就嚟一首風起雲湧。係咁咋？你睇下自己隻牌先，咪街磚女咯。哎呀，點解梅花5嘅？因為你隻牌已經去咗我啦。其實今日我請大家嚟，除咗食飯之外，仲有一件事，就係想將我哋咁多間蛇海賭場分俾大家。分俾我哋？係，我係想大家幫我手。公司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你當我徐大山係咩人？我嚟食呢餐飯係罪疚，唔係因為你發達。老二，你唔好誤會，我龍四唔係睇唔起你哋，只不過我相信大家都係講信用、講口齒嘅人。我哋喺火車度結拜嘅時候講過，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如果講過說可以唔算數嘅，我龍四冇所謂。四哥，為咗可以證明我哋日後可以有難同當，我唔反對我哋今日一齊同你守住個江山。我都唔介意㗎。好啦，大家唔好講。我承認我大叔係講錯嘢，我心多，我唔啱。四弟，我向你道歉，對唔住。我接收咗董其善全上海13區，總共26個賭場。咁啦，無謂慢慢分，就一人一區啦。我借咗你20萬，呢度總共100萬，請你掂掂㗎。我借俾你20萬啫喎，其餘嗰啲錢當利息啦。喂，我哋冇買嘢，你哋搞錯啦！呢啲係四爺送俾你過年嘅禮物。Michael，幫我同龍三喺國中聯名開個戶口，將呢100萬存晒入去。Yes, boss。歡迎你成為我哋上海國際中增銀行嘅客戶。榮照添，總督察長，故人稱榮總，上海華人警察最高領導人，控制所有華人警察，無所不貪。以前董其士將賭場嘅利潤分30俾你，我而家改為1成，你認為點？咩話？我冇聽錯係嘛？龍四呢個人真係唔簡單喎。冇錯，1成。你知唔知我講一句放屁，全上海嘅巡捕都要除褲？用我方法搞賭場，收入肯定比以前增加10倍。換句話講，你分到嘅1成，就等於董其士以前收入嘅全部。
我中意啲人有霸氣。好，我哋成交。點啊？坐低，坐低。我特登嚟同你拜祖年嘅。哎呀，點敢當喎？我哋咩身份啫？咁勞煩四爺同我哋拜年。啲禮物收到未？收到啦。收到晒啦，不過咩？我咪同你講過，尊重我嘅人就係我兄弟。嗱，以後俾心機做嘢，多啲孝順阿媽。有咩事就嚟問我。多謝晒。嗰啲玩乜嘢㗎？玩踩龍勢啊！有冇玩猜皇帝嘅？你識咩啊？龍勢咪即係皇帝。董生，你明白賭例㗎？凡係出千者，唔單止當輸輪，仲要斬手㗎。龍師，你害我！人嚟！老師，你好嘢，你好嘢！董騎士，贏就即係贏，輸即係輸。賭場嘅規矩，任何人都唔可以破壞嘅。斬佢隻手！會長，依照賭例，佢出千嗰隻手係我，不過我好敬重佢爸爸董放先生呢個人，佢隻手我唔要，你叫佢走。老師，你卑鄙！我卑鄙？邊個為咗怕輸就揾人謀殺我？邊個為咗想贏就連自己親信都出賣埋？你講啊！我呢世人最憎人依遊戲規則，做人要光明磊落，否則贏唔係真正嘅贏，但係輸係真正嘅輸。你走，我唔想再見到你。我唔走，我唔走！你個賭場係我嘅，我冇輸到，我唔走！帶佢出嚟！我唔走，我唔走，我唔走！我唔使你卑鄙，你出錢！有啊，講唔講？點解會輸俾佢？點解會輸俾佢？而家乜都冇晒，而家乜都冇晒啦！
點解會輸？點解我輸俾佢啊？龍四真係快手啊！哼，呢一招就係龍四嘅爆炸招，必勝手啦。其實頭先我都好俾心機睇㗎啦，咁都俾佢呃到。如果俾你睇穿嘅，就唔係賭神嘅爆炸招啦。相傳呢一招最講求嘅就係速度。如果冇錯嘅，當全世界嘅人注意到龍四反牌嘅時候，龍四就將條牌飛出嚟，牌同所有人嘅視線成一直線，恐怕喺空中嘅時候最容易睇唔到。然後當董其善反牌，牌離開佢嘅手落到台面嘅1/1000秒之內咧，龍四隻豪牌就將董其善嘅藍牌打走咗。不愧為中國賭神啊！上次佢打到我哋咁傷，如果俾我哋見到佢嘅話，打翻佢一劑。係啊，打啱啦，仲要話我哋攞翻隻牛。係，大佬，佢嚟咗啊！我同你醫翻好隻牛啦，俾翻你哋啊！你中意你攞去啦，唔使俾翻我哋啦。隻牛係你哋嘅，我唔會咁唔講道理攞走佢嘅。你俾翻。喂，大佬，大佬，喂，大佬，你哋有冇睇報紙啊？梗係冇啦，係啊！皇帝賭場嘅碟爺死咗啦！嚇！你講乜嘢？你講邊個碟爺死咗？咪皇帝賭場嗰碟歌碟爺咯！真係估唔到，嗰龍四原來咁犀利㗎！唔怪得以前啲人叫佢做賭神。如果我跟到佢就好啦。喂，大北仔啊！你話如果我拜佢做師傅嘅話，佢肯唔肯收我做徒弟啊？唔肯。咩啊？你又知？直覺咯。咁我唔問你啊。直覺，都唔知乜鬼嘢直覺嚟嘅。以我咁聰明啊，佢會唔收我做徒弟？你俾着你啊，佢肯定唔收你添啊。我都冇諗過做佢徒弟，我跟住利益探長就夠㗎啦。咁啊係，利益探長都係我佩服嘅人嚟嘅。雖然佢人又怪啲，嗰啲人使錢，佢錢係照收，但係人又照拉，收埋啲錢又唔用。你做咩啊？睇下利益探長咁多年嚟收埋幾多錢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攞嚟用㗎，睇下啫嘛。但係探長就翻嚟㗎啦。咁所以咪要快啲咯。哇！發達啦，夠食一世。哇！袁大頭都有啊！而家冇人用㗎啦。你估探長收埋呢啲做乜嘢啦？啲錢俾你哋有咩用啊？好乖，如果呢啲錢俾晒你，你會點用？呢啲咁嘅不義之財，我係唔會用嘅。有錢係好，不過錢唔代表一切啊嘛。我哋男子漢大丈夫應該鹹魚青菜咁過一生。呢啲咁嘅錢，我唔會俾佢整污咗我雙手啊！澤北，你又會點用啊？我會用㗎。哇！澤北啊，乜你咁㗎？錢不過係錢啫，佢都冇罪嘅。問題係用嘅人點用。如果佢用得其所，用得有價值嘅，咁就應該攞嚟用啊嘛。而且啊，錢，哎呀，錢係攞嚟用噶嘛。咁你意思即係話貪污都唔緊要啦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只不過話呢啲錢可以用嘅就應該用，我覺得係咁諗噶咋。哎呀，我唔知點講個道理出嚟啊！道乜鬼嘢你啊，澤北？總之貪污就唔啱啦。利益探長，何老師，雪兒，雪兒，
100萬，啱啱有事。係啊，咁啱喺街撞到阿雪兒。今日係年30晚，你哋都好應該趁食翻餐飯，當過下節。劉老師，你都一齊啊？係啦。唔好啦，我仲要趕翻學校啊！今日我嚟特登提提你益探長有關學校嘅春節活動啫嘛。一陣間2點啊嘛。係啊，安如都有份表演喎。佢日日都有喺屋企練習。佢不嬲都好勤力㗎。睇下你，我一定會到。咁啊最好啦，唔阻你食團年飯啦，2點鐘學校見。我走先啦。食得飯啦。等喺度搞事，再搞事我就唔客氣。你唔好咁多事啊！呢個人係總巡捕房要嘅。你知唔知道呢個係4條馬路嘅範圍？啊！呢個人係榮總親自指定要拉嘅。4條馬路我話事嘅。咩事？發生咩事？這個，你探長，發生咩事啊？你都係巡捕嚟㗎嗬？追！喂，企度！你咩啊？我哋係總巡捕房嘅人，聽到未啊？停啊！唔好喺度搞事啊！唔該，李益探長，拜拜。哎呦！你想累死晒我哋，仲分齊追！小姐，有咩幫到你㗎？你有好多嘢可以幫到我㗎，不過首先有冇房啊？有
222號房。我哋呢度一層樓得10個房嘅啫喎。咁啊，202號房啊。點解你唔奇怪點解我要202號房嘅？咁點解你要202號房？好簡單啫，因為2號係我幸運號碼啊嘛。哦，我哋呢度嘅房租咧就係。點解你唔奇怪點解我會爛身爛世嘅？係咯，點解呢啲衫會爛晒㗎？我俾巡捕追咯。你點解俾巡捕追啊？唉，你好煩㗎，咁多嘢問，我趕時間啊，唔得閒同你講咁多啊。係咧，你話幾多錢一日租金話？2蚊日。冇問題。點解你唔奇怪點解我俾巡捕追嘅？咁咪奇怪咗咯。係喎，我上房先啦。你咁中意傾偈，我下次同你慢慢傾啊。我叫阮明透啊，不過我知人哋講我透明。邊個啊？送外賣㗎。等陣啊！送外賣㗎，放喺邊啊？求其擺都得啦。多謝你1蚊8毫啦。嗯。唔使找。真係唔使找啊？再問就要找㗎啦。哦，唔問。多謝晒啊！多謝晒，慢慢食。多謝晒。好嘢啊！人真食。邊個啊？老福啊！你就係老粗啊？係啊。嗱，廢話少講，我話你聽，年初6有團離開上海。早啲得唔得啊？最早㗎啦，到時你帶埋錢嚟啦。帶幾多錢啊？100啊！哇！到時冇錢冇住上添啊！冇問題100就100啦。你有錢先好啊！你冇玩我啊！冇問題啦。嗱，年初6晚夜晚8點鐘喺外灘上船。到時見啦。我走啦。記住啊，唔好遲到啊！遲到至5啊！梗係啦。UFO。超級無敵，完全傻仔！喂，俾翻我啊！俾翻接手
好玩啊！以為我冇飲酒嘛？好，追到我俾個紙牌大啫。UFO，哎，再下車啦！你再係咁我走㗎。再係點啊？再飲酒我就走。你話咁樣你走係嘛？你講我乜嘢啊？你以前講我乜嘢啊？你話佢呢世都唔會抌低我，你唔加個月抌低我。UFO，冇飲啊！你俾我飲啊！我唔飲唔得噶，俾我飲啊 UFO，我頂唔順啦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支持唔住啦。我8歲就開始偷酒飲，因為嗰次係我第一次偷嘢。我仲記得嗰年嘅冬天好凍，成條街都落滿雪。就喺嗰年，我俾我媽趕走咗，結果我瞓街，我瞓咗樓梯口。凍啊！凍啊！真係好凍，嗰把真係好凍啊！我手指腳趾我都唔喐得啊！結果我偷咗支酒飲，我飲醉咗，我以為我嗰晚死緊，我真係以為我嗰晚死緊。到我醉醒，第二朝起身，我冇死到，我冇死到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媽要趕我走？係因為佢飲醉酒，佢話我蠢，佢話我冇用，佢話我唔識得搵錢，我駁佢嘴。佢揾碌棍打我，趕我走。之後，佢同佢飲酒，我都走去偷酒飲，同佢醉埋一份。如果唔係咁樣，我早已經跳咗落黃浦江死咗啦。咁你阿爸呢？我阿爸，我石頭爆出嚟噶，我真係唔知我老豆係邊個，所以我媽姓鐘，我咪跟佢姓鐘咯。我連自己老豆姓咩我都唔知噶。你就因為咁樣，所以就飲酒？你如果想同我一齊，就唔准再飲酒。根本你講極都唔明白。呢個代表俾翻你，我哋又冇拖冇欠。小傻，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抌低我，淨係得你一個朋友噶咋。
你知唔知道我點會話呢個陀錶可能係我阿爸送嘅？點解我未見過我阿爸？因為我同你差唔多，我一出世嘅時候就未見過我阿爸，就連我阿媽係邊個，我亦都唔知道。一出世我就俾人抌咗喺閘北區出邊。而家我嗰幾個阿爸阿媽好心執我翻嚟養，佢哋仲話我嗰日咧隻手指住閘北區，所以就同我改咗個名叫做向閘北。個陀錶咧係喺我個袋嗰度揾到嘅。我由細到大冇阿爸又冇阿媽，都唔會好似你咁樣要跳落黃浦江死，又唔使借酒嚟麻醉自己。你成日飲酒，因為你唔開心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媽點解會飲酒啊？唔通佢冇原因嘅咩？我知道你好錫你媽媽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走咗去，咩都唔理啦。估唔到你真係傻唔晒啊！唔止你話我係傻仔啊，好多人都係咁講噶。但係啊，我唔估你真係當我係傻仔喎。我真係當你傻仔噶，仲係超級無敵完全大傻仔添啊！咁你就係超級無敵大傻妹。咁我哋兩個咪一樣咯。係啊。但我真係超傻啊！周若凡係超傻，超傻。有嚟，估唔到你先到喎。阿哥，我哋鄉下人早起身啊嘛。你阿哥有田呢？原來七哥。八弟唔好意思啊，啱我坐個位，我霸定先啊。咁睇嚟，我都霸翻個靚位坐喎。好，猛虎歸山。點可以就咁放虎歸山啊？咁我咪要伏虎降龍啊！坤，搭埋條橋俾你過添。六哥，唔係咁小氣係嘛？我驚你過橋抽板啊！乜嘢嚟？走。平官，六哥，你遲咗喎。哦，大年30，大家都要開開心心。二哥，我都好意頭。招財進寶，招財進寶，冇我啲色寶點得啊？啊！